我哋呢度有一個咧凍到咧僵硬嘅遊客喺度，係着住短褲，係好奇怪，係有急尿嘅係。識路啊？啊遊花園。我唔係識路，只不過係唔知喺邊度啫。OK。呢度就 Melville 啦。上次冇嚟到嘅地方，都唔係冇嚟到嘅。我咧就差唔多有4年左右翻去。4年前我呢度行我出去，呢度行我篤篤。其中我咧就會有啲蟹啊，咁啊附近有啲人。係啊，小心。